今日威哥咧就帶大家去我幾乎每一個星期六早上都會到嘅地方，個目的地就係石澳。咁而家我喺東區走廊，俾大家睇下石澳係一個咩地方，同埋威哥喺度做啲乜嘢。今日天氣好靚，好啦，呢度咧就係石澳道啦，就係石澳道嘅初端嗰度，啱啱過咗歌連臣角，咁就而家慢慢揸入去海灘嗰方面啦。咁大概3-4分鐘到就會到噶啦。今日天色非常之晴朗，咁你見到前面都好多車，個個都去欣賞下日出啊咁樣啦。咁而我咧就約咗班朋友去嗰度食早餐。轉頭咧拍一拍俾你哋睇下我哋食早餐嘅地方係喺邊度啦。我哋咧而家就去緊石澳海灘啦。咁嚟緊呢度咧，我想同大家講咧，就係一個非常之 popular 嘅行山嘅地點。佢叫做龍脊，好多人都應該認識噶啦。搭車嚟呢度係非常之方便，可以搭巴士9號巴士，由呢個柴灣嗰度開出嘅。奉勸大家就千祈唔好揸車嚟，因為呢度咧就冇車位泊嘅，即係除非你入到去大浪灣嗰邊，好彩就有 meter 位所以咧就唔應該係揸車嚟去行山嘅。就到噶啦，俾大家望一望嗰個巴士站，巴士站嗰度落車咧就行上去就係噶啦。今日我相信應該都會有好多人會去行山，天氣咁好。再落少少咧，就會帶大家去到石澳海灘嗰頭噶啦。今朝都好忙啊！有啲人出去咧，相信都應該係可能係上班啦。入去嗰啲，我估計90%都係去食早餐啊，睇日出啊。呢個巴士站咧就係喺呢度落車就可以去到龍脊嗰度去開始你嘅行山嘅行程噶啦。OK， 我哋咧就入緊去石澳沙灘嗰邊啦。左手邊咧就係石澳高爾夫球會，非常之 exclusive 嘅，會員係好有限嘅。再揸多半公里路到啦，就會見到噶啦，應該都有好多車停坐喺度。因為我都唔算好早啊，好多人咧就6點幾就嚟噶啦。你見到兩旁咧都已經泊滿車啦。咁我帶大家入去沙灘嗰度望一望，跟住轉頭出嚟就搵個位停低。仲再同大家講，右手邊呢度咧就有一間叫做 Lulu's Cafe。咁呢個 Lulu's Cafe 咧就係我食早餐嘅地方。帶大家入咗去沙灘嗰度先。呢度咧就係石澳海灘，有車位嘅，不過咧就通常都搵唔到位泊噶啦。呢度就帶大家過嚟兜個圈啦。係啦，車位你見就好多嘅，但係咧就全部都泊滿晒。咁一般咧都係呢度啲居民泊咗嘅，佢就唔需要費用嘅呢一個停車場。有不同嘅餐廳啦、士多啦，咁你見到呢度呢啲都係啲我哋叫做車嘅愛好者啦。而家就行緊去我
每個星期六朝一定會到咁滯噶啦。Lulu's Cafe 非常之出名嘅。咁點解叫 Lulu's Cafe 咧？因為個 owner 咧就係叫 Lulu， 我哋咧就叫佢做 Lulu 姐，好好人嘅。佢哋姓林嘅一家人，咁啊幾兄弟姊妹咧就喺度做呢一個 cafe 咯。咁啊見到咧前面呢架小巴咧都可以坐㗎，去筲箕灣。咁呢度好多居民啊，都係利用呢啲咁嘅工具咯。而家到Lulu's Cafe 啦。你見到咧呢扎咧都係我啲朋友。咁大家早晨 ，Buongiorno， 早晨。咁咧，我而家入嚟呢度咧，早晨。Maggie， 喂 ，Lulu 姐，早晨，你唔介意你上一上鏡啊？要上鏡啊？梗係要啦 ，Lulu 姐。我睇你到嗰個視頻。我而家跟住咧，我會每個星期都有啲嘢放上去嘅，希望有趣啲，亦都可以幫到啲人。係咩 ？Lulu 姐，我同你影幅，我同你影一影。呢個位咧就係我最摯愛嘅 Lulu 姐。就係 Lulu's Cafe 嘅老闆娘，好好照顧我哋㗎，啲嘢又好食，招呼又好。你有咩係你想飲咩啊？我今日飲茶酒。咁我而家咧就去同我啲朋友聚啦，好好啊，好啦，非常之好添啊，就因為你哋嘅支持啊，所以以明啊當佢冇到啊，一於咁話。係啊，我爭啲漏咗，呢個咧就最美麗嘅。Jackie， 最美麗沖咖啡，我至愛嘅 Jackie，Lulu 姐之外咧，呢個我都好愛嘅。多謝威哥。揸 fit 咧就 Lulu 姐，算唔算啊？食就係佢。咁你係點啊？你 number two 啦。我揸旗。揸旗。你揸邊個支旗啊？揸旗啊！揸任何旗。嗱，我食嘢咧，如果唔係 Jackie 咧，我就唔肯食嘅。係咩？係啦。Jackie 整嗰啲嘢咧，我就一定食晒添啊！威哥叫到嘅，一定要用個愛心去整俾威哥食。多謝。係啊，最緊要食得健康又開心。嗱，前邊呢一位仁兄咧，就係我大佬，係親大佬，佢叫 Johnny。早晨。咁佢間唔中咧都會 join 我哋嚟石澳嘅，咁咁啱佢就到咗啦。咁而家我哋就行緊去 Lulu's Cafe 嘆我哋嘅早餐。早晨，你真係乖到啦，除咗我個女之外，最乖你噶啦，冇得頂啊，真係。好啦，食咗嘢未啊？佢未啊？未食啊？未食。我個女就一早起身要食藥，食完藥咧就隔1個鐘頭先可以食嘢。唔好食嘢㗎？係啊。Really？減咖啡，唔係食嘢。因為你哋煮俾佢食啊嘛，仲壞咗咯。Jackie in action 啊，做緊嘢啊，好勤力㗎。佢整嘅咖啡，我淨係飲佢啲咖啡嘅啫。多謝。好啦，早餐就食完啦，水都吹埋啦。咁而家咧就我哋各自歸家啦，揾翻自己另外嘅節目啦。咁啊，下一集咧，你哋 stay tuned 啦，睇下有啲咩阿威哥可以介紹你哋嘅。拜拜，祝你哋生活愉快。